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咧又係嚟玩呢個遊戲，即係都係嗰個鍵盤啦。之後咧我就猜一級，我就可以嚟到呢個第3級噶啦。我而家一直喺度練，之後咧我今次拍片咧就係俾你哋睇下，我最多可以過到12關嘅啫，所以我就係俾你睇下1至12關係點樣過。咁我哋而家就開始啦。呢個第一關我衝得太快，即係呢個獨立關咧，我有時候都因為太快，所以就唔小心跌落去。呢個第三關好簡單啫，你自己跑就得。佢上面有個嘢跌落嚟啊嘛，之後你要跑得夠快。之後呢個有個老鼠嚟追你，因為跑得夠快，佢好快嘅佢都，但係因為我比佢仲要快，所以就呢個咧，即係咧，你應該都知道啊嘛。呢個咧即係睇上面嘅圖案，之後咧你就選一下，佢有圓形、三角形、方形，你就揀正確嘅。我呢度係方形啊嘛，所以我呢度就可以出去。但係你未出去啊，你係要入去。之後呢個11都好難過，呢個11我通常都係慢慢過嘅。呢個11你想點過就點過，反正我通常係慢慢過。你想點過就點過，因為我唔想跌落去啊。之後我好想去第3世界，因為我喺呢個世界咧速度太快啊，太快都有唔好㗎，太快咧就可能會衝過頭嗰啲。所以我好想去第3個世界。之後咧我最高就去到呢度，之後呢度可以攞40個獎杯。之後就係講啦，咁所以咧呢段片係好短嘅，係。咁就拍到呢度啦，拜拜。